中秋佳節梗係要笑哈哈㗎啦，係咪先？呢張台咧係識走嘅喎，真係搞笑啊！喂，都多喎啲羊肉，下邊我以為墊好多嘢。與此同時咧，呢度亦都有腐乳嘅喎，點少少咧，係咪啊？咁樣嘢味啲嘅。小女1990。哇，年收入20至30喎。以前咧有吉之島嘅時候啊，呢度好旺場嘅，就係前邊呢個位置去啦。咁我估咧，佢唔係商場逼佢走啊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身後就係體育西地鐵站，呢個據稱係全亞洲最多人嗰個地鐵站，唔出奇啊嚇！咁咧今日係農曆嘅8月14，咁咧聽日咧就係眾所周知啊呢個中秋佳節啦。咁通常去到中秋佳節咧，我哋都會同屋企人聚餐嘅。咁我哋今晚咧就先同阿爸阿媽啊、舅父啊一班親戚朋友聚餐先。咁我哋咧就選咗喺珠江新城嘅一個寫字樓酒店上邊食晚飯嘅。咁而家先至4點半咁早，梗係冇理由過去啊嘛，係咪？咁就帶大家睇下呢一個中秋佳節下的天河城周邊啦。話說咧，從聽日開始就已經係8天嘅假期啦，大家咧就趁住呢個機會，梗係出嚟遊玩㗎啦。咁聽日放假咧，其實有部分人咧，從早幾日之前就已經開始咗佢哋嘅假期㗎啦。咁有部分留喺市中心嘅市民咧，就嚟到今日晏晝啊，已經開始放假㗎啦喎啊！有啲咧大篋細篋咁啊，準備又回佢哋屋企人同屋企人團聚啦。咁至於我面前呢度咧，就係天河城隔離嗰間酒店叫粵海喜來登酒店，咁啊好嘢嚟嘅。但係咧呢度就唔算熱鬧嘅。我哋喺前邊往右轉過去嗰度睇下佢，即係天河城正門。然之後咧，亦都帶大家睇下人流量比較大嘅地方啦，譬如話嗰啲小食街啊、天環廣場啊、正佳廣場門口啊嗰啲咯。咁啊，而家出發嚇。咁啊，當我哋睇完之後咧，就坐 APM 無人有軌列車啊、有軌無人列車啊嗰啲咧過去珠江新城嘅。講下地理位置先，喺正前方呢度對面就已經係體育中心㗎啦。咁喺前面打橫呢條路咧，就係天河路。咁啊，如果往左轉咧，就可以翻出去環市路，即係花園酒店嗰方向咧。如果往右轉咧，一路去咧，就係去到黃埔區嘅。咁當然啦，係好遠嘅。再嚟至於正前方金色嘅嗰幾棟嘢咧，我相信如果有嚟過廣州嘅香港觀眾啊，或者海外觀眾啊，應該都唔陌生啊。其實嗰幾棟應該叫做，我唔知而家個名叫咩啊嚇，金利來大廈。咁至於隔離咧有兩條柱好高嗰個咧，就係中信大廈。咁啊睇見前邊寫住體育彩票嗰度，其實就係一個籃球場嚟，如果我冇搞錯，就係一隊 CBA 球隊嘅主場嚟嘅。咁唔知點解唔覺好熱鬧啊嚇！佢有波打嗰陣，然之後再往後邊去咧，就已經係會見得到體育中心啊。咁同埋咧，今日天氣不是太好喎。至於面前就係天河城啦，天河城我就唔入去啦。咁因為我唔想行室內，我想行下戶外。話說今日天氣都不是太好，因為點解咧？可能因為冷空氣嚟得唔夠力吧。今朝早咧，我曾經嚟過呢度一次啊，又攞起晒電話去整。咁落雨添啊，當時仲要幾甩質啊。咁啊而家就好啲啦，但係咧就天氣大家都睇見啦。天河城呢度咧有一個地方我經常嚟嘅咧，就係嚟呢度睇波衫嘅。勁啊，曼聯啊，係啊，曼聯波衫就要喺呢度買。咁其實喺北京路都有嘅。咁啊，仲未到節假日啫喎，呢啲展館已經喺度整緊咯喎。
聚力新生，呢個新電話喎。咁啊，再行前少少咧，呢度就係以前嘅宏城廣場，而家嘅勁啊！天環廣場啊，廣州兩間之一，其中一間賣水果手機嘅咧，就喺呢度啦，超級多人。等陣我哋去到門口同大家睇下。咁喺呢度咧又有匯豐銀行啦，喺前邊咧天環廣場落去咧，就仲有一個炳勝小炳勝啊，亦都係唔錯。再嚟後邊呢一棟樓就係萬豪酒店啦，亦都係正佳廣場所在地啊嘛，上邊仲有好多嘢玩嘅。如果大家翻到嚟天河商圈嘅話咧，就可以流連喺呢幾個地方啊。好老實講，其實我不是太熟嘅嚇。從龍津路啊、西華路比咧，呢度咧對於我嚟講咧，我淨係認得幾樣嘢嘅啫，就係賣手機啦，同埋賣波衫嘅。通常去到節假日咧，咁啊廣州啊反而會人少嘅，因為有好多喺度打工嘅人咧，就會回到佢哋嘅老家，咁啊所以咧反而路面會靜局喎。但係有個問題就係自從疫情之後咧，廣州旅遊業唔知點解好咗好多，好奇怪嘅嚇。所以又會唔會因為咁啊特別多咗遊客咧？不足為奇。不過我覺得咧雖有，但係遊客應該未到嘅，因為嗰啲遊客咧仲喺佢哋老家嗰度翻緊工啊，又或者趕緊火車㗎嘛，係咪？終於過咗馬路啦，咁啊呢度天環廣場再同大家介紹下，以前宏城廣場即是咧坐睇樓巴去睇樓嗰啲地方，一到星期六日咧呢度超級多人準備去睇樓嘅。咁啊時至今日咧就已經變咗呢個叫宏城唔係天環廣場，我成日講錯嘅。咁啊賣下啲波衫啊，賣下啲咖啡啊咁嘅啫，其實都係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有好多牌子咧喺廣州啊，就只能喺呢度揾得到嘅啫。咁啊，當然我就唔一一細數啦嚇。至於鏡頭正前方過去咧，就係我先頭提及嘅體育中心啦。咁啊喺呢度有個 APM 巴士站，嚟呢度咧交通亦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坐 APM 又得啦，坐 BRT 又得啦。BRT 咧即係坐巴士啊嚇，但係咧如果喺站內換乘就唔使錢嗰種嘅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嚟到正佳廣場門口啦！呢度叫做咩啊？即刻做樂啊！咁過癮嘅咧，又睇下又唔係咁熱鬧先。呢個叫做超級藝術狂歡節喎！佢哋咧正佳廣場呢個入口，我好中意喺上邊咧擺滿嗰啲藝術嘅佈置啦。我只能講到咁啊。同埋咧佢好多層嘅嚇，又有得上去睇嗰啲遊樂城啦、植物園啦、大劇院啊、冰天雪地世界咁嘅，甚至乎呢度咧仲有茅台冰淇淋添喎，即係茅台雪糕。咁佢應該係官方自己做嘅，而不是第三方 crossover 嘅。又或者前邊呢度有一啲泰國嘅小食啦，等遊客嚟到呢度就可以購物啊嘛。酸奶13蚊8一排嘅，咁我感覺咧真係好過我哋屋企樓下友誼廣場嗰度噶噃，又有啲小食物咧，嗰度咧真係暴晒，人又唔係多，有都係行過掂過。仲有懷舊唱片啦，同埋飾物嘅。咁呢度仲有個圈公仔嘅添，真係搞笑啊！啱啱開始啊，可能真係仲未好熱鬧啊！呢度仲有個聽音樂嘅地方啦，因為成日有人唱歌咧，唔知啊嚇。因為我哋龍津路賣咩餸我識啫，呢啲咧其實我不是太熟嘅。有賣蔗汁啦、小海鮮啦，咁好過北京路嘅，我覺得呢啲賣小食嘅地方，但不多咯。咁商場裏邊我就唔入去啦。我可能會穿過商場，或者喺天環廣場呢度穿過去，行翻過去天河南嗰邊咧就更多小食啊、地鋪啊，啲小朋友唔係啲年輕人坐喺度飲下咖啡啊嗰種嘅，我哋去睇下佢。雖然咧我就唔係好同意咁嘅，如果翻到嚟廣州咧行商場唔係一個好嘅選擇，
翻嚟廣州一定係去啲老城區、龍津路啊、西華路啊、沙縣市場嗰度睇下，趁熱鬧啊咁嘅。咁但係如果真係要講到行商場嘅話咧，翻到嚟廣州咁啊，呢三兄弟咧，即係天河城、天環廣場同埋正佳咧，係必嚟嘅。嗱，一到有新電話賣嘅時候咧，呢啲供應商啦嚇，又會喺呢度有好多選擇俾到你哋㗎啦。咁啊，前邊呢度咧就唔知點解永遠都係咁多人嘅。有新電話出嗰陣又係，冇新電話出嗰陣都係嘅。包括我今朝其實都嚟過一次嘅嚇，都係整電話嘅啫。我係哇幾旺場啊，好多人出手買啊嚇。不過裏邊費事影人哋啦嚇，真係好多人買嘢㗎。至於喺前邊一直行過去往左轉咧，就係天河南路啦。喺呢個手扶梯落去咧，就可以去到坐 APM 嘅。我哋而家唔坐住，我哋行去天河南睇下先。至於呢度咧，我今朝經過嘅時候咧，係見到擺滿嘢，但係仲未開始喎嗰啲活動。咁啊，應該係會有場 show 嘅，我估。前邊連舞台都搭好啦，連呢啲咧展位啊、攤位啊都已經擺好晒啦，但係仲未開始。呢叫人字拖2023潮飲玩樂節，勁喎！咁啊，其實天環廣場做嘅活動咧係都值得嚟嘅，因為始終係真係比較高啲嘅。大佬呢度又賣波子又成咁樣樣。交通又方便，你係想食啲高級嘅餐廳又有米芝蓮啊、剩啊嗰啲，你係想食啲比較地道小食嘅，過對面又有，我哋而家就過對面。我哋嚟到天河南呢度，喂，真係冇我想象中咁熱鬧喎！我之前同老婆嚟過一次㗎啦，嗰陣又唔係咩大時大節，好似係星期五嚟㗎咋。熱鬧過依家好多，可能因為到夜晚先至墟冚啩，仲要喺度搞衞生添。咦！通常咧嗰啲小食街就圍繞呢一堆㗎啦。咁啊，一行嘅奶茶鋪啦。再入去啊，食下啲牛雜啊、小食啊、飲下咖啡咁啊。咁啊，當然其實大多數都係圍繞係食飲奶茶嘅啫嚇。嗰啲水果汁啊，又或者咖啡店啊咁嘅。咁啊呢度咧，其實如果要過去珠江新城係好近啊。嗰度咧就遊客 feel 多啲嘅，呢度咧就後生仔啲嘅。年輕人咧返屋企之前咧都要嚟一轉天河南呢度行一行先得嘅。先頭嗰兩個咧好明顯唔係遊客嚟嘅，佢哋應該係喺廣州讀書嘅大學生嚟嘅。好啦，我原先以為呢度好熱鬧咧，咁卒之就係空歡喜一場，咁啊都唔緊要嘅，都過嚟睇下嘅啫。接落嚟我就會翻過珠江新城嗰邊，去我哋食晚飯嘅地方。咁而家過去嘅話，其實已經開始可以入席㗎啦，5點鐘可以入席。不過咧就因為要就翻個女放學，所以咧就遲啲食飯嘅。我哋過去再講啦。而家咧6點鐘都未夠啊！我哋上咗嚟食飯呢度啦，就係呢個半島名軒
哇，貴嘢！咁喺台面咧，呢個轉緊嘅轉盤上邊咧都有好多小食嘅喎。哇，陳皮花生48蚊一份啊！咁啊，然之後仲有個果盤喎，果盤當然亦都唔係免費啦，係88蚊嘅。不單如此，仲有太太口服液嘅咧，唔係呢個係醋啊，蜂蜜醋啊，8蚊一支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係有免費內容嘅，就係嗰個月餅啦。咁都幾有心思嘅，有個月餅係免費嘅。咁啊，接落嚟咧，又同大家讀下餐牌先啦。哇，勁喎！你一樖菜幾新鮮，咁就叉燒皇半島脆叉皇1381一例，同埋炭烤牛肋排，我阿爸最中意食呢個啦，498一例，甚至乎一盅過係一盅啊！海苔即係紫菜啦，百合燉遼參298蚊一位啊，太長我都唔敢讀。咁仲有呢個雞應該會叫一隻啦嚇，肯定係會叫嘅豉油雞238，呢個叫肉露豉油雞，勁喎。咁啊接落嚟咧，仲有呢個雞汁雲腿蒸大黃魚298蚊一斤，咁啊同埋龍蝦當然有嘅，呢啲咧就未必係我哋至愛啦。咁啊鮑魚白頭鮑魚498一隻啊，仲有呢個68蚊一隻嘅呢隻咁刺激嘅一個樣啊！咁至於小食方面咧，就有呢個青瓜卷啦，38蚊一份；水晶蘿蔔卷啦，38蚊一份。咁啊，仲有呢個潮味凍黃魚，呢個可以考慮下喎嚇，應該係一人一件咁樣樣啦嚇，98蚊一份。咦，睇嚟咧，佢哋都係以潮汕菜為主喎。呢個又係前食嚟嘅，燒青花魚68蚊一份，甚至乎連啲魚子醬啊，又或者伊比利亞火腿都有呢啲，我都唔睇幾錢啦。我哋直接跳去睇主食方面啦，不如。終於嚟到見到廣東人一定要食嘅燒味啦，三拼198，又或者燒鵝338蚊半隻，200蚊一例嘅，甚至乎大乳豬啊，又或者老獅子鵝頭或者鵝頭啦都有。咁呢啲咧就不是我們至愛啦。呢個係烤羊排，我爸又係好中意食呢啲，可能會叫一份。咁啊簡單結果咧，睇怕都係以潮汕菜為主喎。呢啲燉湯呢啲基本上票過嗱，譬如喺呢啲咁樣樣啊黑金鮑魚啊，新西蘭黑金鮑魚係按斤啊，唔係一碟啊，680蚊，呢啲基本上都唔係我哋食噶啦。咁呢啲我就唔讀啦，費事咁失禮啦嚇。嗱，終於咧就揭到嚟小菜呢啲部分啦，雪菜毛豆爆蝦球138蚊一例，呢個就係幾有新意，唔係咁千篇一律，真係可以考慮呢個嚇。又或者蟹黃東海獅子頭啦，168係一例唔係一粒。以前食過獅子頭仲要預訂嘅。咁又或者呢個我中意啊嚇，松露蘆筍炒元貝188蚊，188蚊一例。咁呢邊亦都係一啲小菜，譬如係炸田雞啦，或者粉絲煲啦。老實講呢度珠江新城最高嗰兩棟之一，你又同龍津路嗰啲比，咁樣係不切實際嘅。又或者黑松露炒鮑魚，呢個可以考慮168。我媽媽咧係好中意試啲新鮮嘅菜式，即係新派嘅菜式嘅，呢個可以。同埋仲有呢個，我諗咧我老婆都會中意，但係佢怕熱氣198。仲有我近期越嚟越喜歡的碌鵝138蚊一例。仲有呢個喎，黑松露蘑菇黃牛肉，但係睇上去咧應該有少少辣嘅。又或者呢個又特別喎，鵝肝醬喎，蓮藕盒喎，煎埋一齊喎，88蚊一例。咁至於後邊呢度咧就係一啲主食啦松露豆仁包，勁喎，68蚊係半打。咁又或者千層榴蓮酥啦，68蚊半打，呢兩個都可以考慮嘅。又或者下邊啲煎包，呢個仲有和牛包58蚊半打，甚至乎連煲仔飯都有喎，幾有新意喎。下邊仲有魚湯米線添啊，又或者呢個煎竹升麵係咪好特別咧？炒飯當然亦都少唔到啦。再嚟就係最精彩嘅海鮮部分啦。不過相信大多數都係時價嚟㗎啦。呢啲應該我哋亦都唔會叫啊，都係同大家睇下啦。88蚊一位石斑扒啦，
大連包三頭大連包，不過應該係鮮包唔係乾包，三頭乾包嚇死人咩？係咪先？咁後邊呢啲象拔蚌啊、刺身應該都不必啦。啱先有部分亦都睇過。咁如果係宴請客人咧，呢啲就真係夠晒氣派嘅啦，咩貴客都可以應付得到啦吧。咁咧而家時間尚早啊，啱先大家都睇到地鐵又塞車，條馬路又塞車，屋企人咧就喺過緊嚟嘅路上，咁我咧就玩陣手提電話先，等佢哋嚟到再點菜，梗係等埋阿爸先點菜噶嘛，係咪先？單就我埋嘅。終於咧，我哋嘅嘢食就到咗啦，咁梗係中秋佳節梗係要笑哈哈噶啦，係咪先？我哋要咗個9節蝦，咁價錢咧我就寫喺右上角啦。其實咧我係唔記得咗幾錢嘅，啱先部長姐姐都同我講過㗎啦。198蚊一斤係嘛？新唔新鮮咧？應該好新鮮啦。最初咧我哋係有諗過叫羅氏蝦嘅，但係諗下時候呢啲時候咧，未到最靚嘅時候，所以咧都係叫翻9節蝦啦。就係咁樣樣，剝起身，以我咁有經驗食蝦嘅咧，就知道係梗係好新鮮啦。哦，哇！你睇下幾大隻，咁係 OK 嘅。呢度係1斤半。好啦，咁一輪菜又上咗嚟啦。呢個咧係羊肉煲，有啲湯嘅羊肉煲，唔知咩味。再嚟咧，呢個就係牛仔粒，京葱牛仔粒。嗱，我哋見到啊，呢度咧有啲就鮮嘅京葱，上邊有啲乾嘅喎，同埋梗係仲有牛仔粒啦。唔知味道如何。再嚟仲有呢個鮑魚雞煲，梗係要食啲雞㗎啦。最初咧，我哋有考慮過叫嗰個葵花雞，但係一聽到個價錢咧，諗下都係算啦嚇。咁咧再叫佢可以要半隻睇。叫半隻寒酸啲係咪？一係又唔好貴啲。係600幾蚊一隻。咁諗下，不如叫2隻乳鴿算啦。係啊，因為又有嗰個雞啊，試下羊肉煲啦。呢張台咧係識走嘅喎，真係搞笑啊！喂，都多喎啲羊肉，下邊我以為墊好多嘢，但係咧我淨係見到一嚿紅蘿蔔嘅啫嚇，同埋咧嚿酥啊，仲有竹蔗係嘛？與此同時咧，呢度亦都有腐乳嘅喎，點少少咧，係嘛？咁樣嘢味啲嘅。嗱，我老婆咧食羊肉咧就好喜歡嘅。炆得好腍，係。差唔多食得。嗱，我哋咧今年第一次食羊肉啊，係差唔多食得羊肉，就以呢個中秋節食羊肉開始。炆得好腍嗰啲羊肉，就算唔使點啲腐乳都好食喎，同埋帶皮嘅都唔會韌嘅喎。呢個羊肉呢啖湯真係幾好啊！呢個冇點錯，真係有紅蘿蔔又有少少上邊嗰啲米嚟。再嚟咧就乳鴿亦都送埋上去，個皮係咁樣嘅嘛，唔似我哋上次喺北京食到嗰個嘅，應該唔同嘅嚇。再嚟仲有呢個就係呢個係咩？炒素菜。好靚喎個樣，又有啲黃牙白鐵板煎哦，老婆識啊，我睇唔出啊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試下呢個啦，不如呢個鮑魚雞煲，夾隻鮑魚先。咁梗係鮮鮑魚啦，咁大嚿雞㗎喎嚇，你睇下呢個係啫煲上嘅，咁同埋個女話咧，個牛粒好味。我未食啊，應該都係咁上下嘅啫。因為鮮鮑個雞幾好喎，我揀呢嚿咧，仲要唔係好大骨。即係又係我平時中意食嗰啲部位咧，有雞味喎，同埋啲骨咧好硬嘅，呢個好滿意。同埋追過之後咧，佢唔會話呢度唔會話咧，好似有浸油喺下邊浸住咁嘅，啲雞肉又夠大。OK 喎，又唔會話煮到好老。有啲鮑魚咧，尤其用啫煲做咧，有時候會好老。呢個唔會。哇！個女咧好滿意呢個，喺我食緊鮑魚雞煲嘅時候咧，已經變咗咁樣樣啦。咁再嚟呢個應該係炸蒜片係嘛？唔知係咪？係嘛？似係咯，係香定係點咧？咬唔到嘅炸蒜片咧，我啱先咧揀咗佢太大太厚嘅，咬唔到嘅。咁試下牛肉粒，和牛唔知啊，係都唔出奇嘅。肯定唔係中國人。唔係和牛咯，係唔係和牛？
嗰個咧和牛好似爭啲，但係咧個京葱好食，嗰、個就冇咁 fit 啦。暫時為止呢、個最好食，咁蝦唔使講嘅，呢、個未試啊。同埋個乳鴿，老婆就話個乳鴿皮好脆，咁啊就肯定唔好似上次北京路嗰個咁啊，係嗰個真係，嗰個都唔即係而家又唔好再講佢啦嚇，大家知就知咯。邊間自己睇？接落嚟梗係試下個蔬菜啦，係咪？夠新鮮喎，炒蔬菜。我哋好似仲有個炒飯㗎喎，鐵板炒，老婆話。又唔會話好硬啊，好燶啊，好熱氣嗰種感覺嘅喎，同埋有一陣好特別嘅香味，就係乜嘢我哋食唔出，可能橄欖油唔出奇。嗱，水東芥菜啊，嗱，水東芥菜就唔慢慢講啦，都係正常嘅，呢啲隔離清熱好啊。咁同埋仲有個小食嘅，暫時為止呢個幾滿意，佢炆得夠啦。咁啊，最後試埋一個乳鴿，我揀個哇飛遠啲啊，揀個腳咧，同埋咧原來佢哋都係有跟一次性手套嘅，我話唔一次性，幾好啊！嗱，呢啲部位都除埋噶噃，睇下幾嫩喎，係咪啊？但係就未見到爆汁咯，哇，都 OK 嫩咧，搣得開，佢唔係話靠五香粉令到佢好味嗰種啊，即使內容呢度我哋見到咧，都唔會話好多五香粉嘅，肉係夠實淨嘅，但係就唔算好爆汁。又唔係喎，咬落又幾嫩喎，係啊，咬落又幾嫩喎個皮呢個。仲有咧呢個茶壺咧係有個加熱燈喺裏邊嘅喎，真係犀利。仲有呢個泡蒜頭啊，應該係呢個啊，一樣要一粒啊。呢個應該係橋頭嚟嘅。食得乳鴿多，嚟試下呢個。係好食，又已經冇咗嗰啲蒜頭嗰種辛辣刺激啊，好令你飆眼淚水嗰種味又唔會嘅。試埋呢個。好清爽，酸橋頭。嗱喺呢個雞煲裏邊咧有呢嚿嘢喎，我真係睇唔出係咩，試下先。嗱就係咁啦。薑嚟嘅，有薑味嘅，又唔係好辣，但係咧就叫薑嚟嘅。用嗰啲蘿蔔皮？唔係蘿蔔皮，但係嗰種質感好似啊。再嚟食多件羊肉，呢個羊肉真係幾好啊！同埋今年第一次食羊肉，而且呢啲菜好啊。老實講啊，通常聚餐呢都係食唔晒，呢個打包。呢啲打包就係翻再食翻咧。好，最後就以呢個炒飯作為結尾。咁當然其實可惜我哋係未食晒嘅。呢個好似係叫馬鮫魚炒飯。呢個應該係鹹魚，馬鮫鹹魚嚟嘅。係有骨嘅。炒飯好唔好食啊？未食。你最滿意就係嗰個牛仔粒，係啊，佢食晒。仲有啊嘛，加埋俾佢。呢個又幾好喎，炒得都呢個脆脆地嘅，應該都係馬鮫魚嚟嘅。咁鹹魚炒飯會唔會太鹹咧？其實又唔會噶噃嚇。有啲菜心粒，同埋啲飯咧都有粒粒分明嘅嗰種。咁如果真係怕太鹹咧，咁啊馬鮫魚粒、鹹魚粒拎翻出嚟。最終咧，我哋人埋單咧就係呢個數啦。係啊。咁真係又一分錢一分貨，蝦你冇得講嘅，大時大節雞要食蝦噶嘛，係咪先？個羊係真係最滿意嘅，係啦。咁至於牛肋粒咧，女兒最滿意，我就真係一般啲。同埋呢個鮑魚燜雞煲都係份量又夠，但係質量又真係幾好食啊！咁都係嗰句啦，一分錢一分貨，始終唔能夠同到龍津中路啊嗰啲特價菜要搭個正價菜嗰啲比啊！呢度啲服務係非常之好，嗰啲服務咧係全程跟到足嘅。係呢度係天河，最主要佢係商務，廣州第二高嗰度。冇錯啦，越秀集團嘅一棟樓嚇。國金有好多大型嘅國企，廣州市嗰啲都係喺呢度樓上嘅。咁傾生意傾下咁，梗係嚟呢度食㗎啦。同埋咧，因為洗手間唔影俾大家睇，又有漱口水啦，又有裝紙巾嗰個盒咧，上邊仲要係唔係寫英文嘅嚇？我都唔知佢寫咩，唔知法文嚟嘅好似，又或者有梳啊、風筒啊都有埋，咁得意嘅喎。
咁啊服務好啦，真係非常之好。啊斟茶啊嗰啲全部都係會好貼心服務嘅。咁而家呢個時段咧，我哋先至8點半，咁啊梗係附近行下商場啦。咁啊行內行商場，但我哋係食飽飽，依家去行商場。咁啊春廣場呢度咧，高德置地啊，春廣場以前咧係有吉之島嘅，咁啊好遺憾咧已經係冇咗啦，變咗一個都係超市，都係喺珠江新城立足咗好耐嘅超市。咁但係你話對於我哋嚟講有冇吉之島咁深愛咧？咁梗係冇㗎啦，但係都可以去買下嘢嘅。相睇角啊嘛！哇，雙體角喎！睇下，睇下有啲咩街頭相親角嗱，吳小姐啊咩啊？吳小姐女1990。哇，年收入20至30喎，但係佢冇寫佢幾大嘅。我出生年90年喎，碩士喎。個個都20-30萬嘅發運。哇！呢個姚小姐又勁喎，92年呢個仲後生喎。一張 A4 紙你都信？哦。行啦，行啦。想你掃碼咋？哦，上邊嘅數碼，大家千祈唔好掃啊！呢個碼，記住啊，唔好掃啊！嗱，而家咧面前呢一堆咧就係嗰啲 OL 啊、白領啊收工啊咁樣嚟收工㗎啦。咁啊，而家已經係算人少啦。先頭咧接到個女嘅時候啊，佢仲話行唔到出嚟啊，因為咧喺前邊嗰個位置春廣場，我哋準備去超市嗰度咧係要限流㗎。先頭咧喺呢度出嚟啊，呢個春廣場呢度咧入去坐地鐵係要限流，只不過我哋係反方向啊。如果唔係咧，有排等嗰度，起碼等20分鐘啦。至於我哋咧就去呢度，呢個叫做樂巴剎，應該係咁讀啦嘅超市嚟購物啊，就係shopping嘅。以前咧有吉之島嘅時候啊，呢度好旺場啊，就係前邊呢個位置去啦。咁我估咧，佢唔係商場逼佢走啊，應該係吉之島自己唔想要呢個場地，因為嗱佢都係變翻呢個商場。老實講，呢個商場邊夠吉之島人氣旺啊，係咪先？不過附近呢幾間咧，呢啲鋪頭咧，如果以前有吉之島咧，呢啲鋪頭啊都好租啲噶嘛，都可以叫價貴啲啊。依家又變咗呢啲皮亞扎意大利手工冰淇淋。以前啊，呢個吉之島我哋都嚟呢度買過去食過嘢嘅。咁啊，吉之島都係正常嘅吉之島咯，嗬。咁啊嗱，而家就變咗呢一種超市啦。係啊，佢唔係好大嘅啫。其實佢主力係做配送嘅。話説聽日咧係中秋節噃，咁啊梗係要買下啲水果嘅。呢度亦都有不少香蕉啊，各種譬如話進口香蕉啊，7.8蚊一斤啦。龍津路咧就賣1.5個，得唔得？2蚊半啦。其實咧今日陪個女入嚟咧係買佢嗰啲零食嘅。咁啊商場嗱就係一眼望晒咁大啦。咁其實都唔細嘅，但係就以前吉之島仲多啲嘢賣，有啲日用品嘅，我記得係。而家呢度啊，眼見都係一啲小朋友最愛嗰啲零食啦。老婆喺度講緊，我哋最愛就係吉之島嘅。廣州越嚟越少，冇辦法啦。金沙洲嗰間最大，或者去到好似南海啊嗰邊有啲都大，係嘛？嗱又見到有豆腐花喎，10蚊3件，你拎啦，客家鋪咁啊都唔算太離譜啊，唔想攞啊。食嘅就買咯。食就而家買，唔想食就走，係啊。個女聽日去睇漫畫展，咁然之後咧就想買嗰啲飯團，揸住入去嗰啲睇漫畫展嗰啲地方咁樣嚟食，就一來又為咗慳錢，二來咧因為你入到去嗰度咧再去揾嘢食咧，其實係好煩嘅。咁佢而家就喺度揾緊啦，終於見到呢度有啲日用品賣啦，都係50零蚊。呢啲係廠家配送，佢寫10蚊都係佢嘅事，呢啲唔關事嘅嚇。咁啊油啊、奶粉啊各種咯。呢一個超市咧係主要做配送，因為珠江新城咧好多人啊，佢哋收工翻屋企咧係會比較晏嘅。咁咧佢哋就做好一啲預製菜，預製菜咧即係洗乾淨啲菜啊，或者蒸包等嗰啲寫字樓工嘅人收工經過咁嚟買嘅。咁至於女咧就揾飯團係揾唔到嘅，或者去全家睇下啦，全家實有嘅好，全家 Family Mart。好冇？係啊，便利店啦。咁啊，該睇係睇過啦。我哋亦都係時候翻屋企。又帶大家睇下而家呢個時間段嘅珠江新城地鐵站啦。而家差唔多9點。
以前呢度咧好喎，我仲記得喺呢個位置咧就係埋單同埋叮嗰啲飯盒啊、飯團嘅地方啊，坐到滿啊！依家咧就空空蕩蕩。咁我哋極有理由相信咧，唔係吉之島做唔係佢趕吉之島走，而係吉之島唔願意喺度做嘅。嗱呢度咧就旺啦，平時啊如果有吉之島嘅話咧，去到中午呢個時段啊，呢度坐滿人喺度食嘢㗎。有一次我仲撞到一位觀眾的親戚添，真係㗎嗰個觀眾，我影到佢嘅邊個唔好講啊，個親戚真係搞笑啊！我哋又試過買嘢坐住喺度食，好過癮啊！咁啊去到朝頭早咧，呢個位置呢幾間麥當勞咧全部敷晒，啲人咧買咗嘢咧就行上去先頭嗰個寫字樓咁樣翻去食早餐㗎啦，喺度翻工嘅。不過再嚟啦，而家都咁多人坐住喺度，因為呢度其實坐得幾舒服嘅，尤其如果夏天嘅話咧，同埋呢個空氣都幾好啊。上邊就係半戶外嘅。即使到而家呢個時段咧，快餐店都係好多人嘅喎，因為無他，因為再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咁3號線、5號線珠江新城站，然之後而家應該唔再限流㗎啦。至於早上咧，呢個必勝客仲誇張，一袋袋擺晒喺度，你係可以預先上網 book 咗訂咗餐先，一嚟到度 show 嗰個曲俾佢睇，咁啊攞餐走㗎啦。至於面前咧，地鐵工作人員就將呢啲鐵閘收翻好，咁啊因為限流嘅工作已經完成啦。係啊，限流會一路排到好後嘅。嗱好啦，咁啊今集影片咧到呢度結束啦。中秋節快樂啦，各位啊！下集見，拜拜！如果可以嘅話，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睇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嘅，拜拜。